Be correct.仲有一個月，啱啱好一個月時間咧，下個月嘅18號我就會飛過去澳洲啦，咁就可以同到我已經冇見11個月嘅太太同我嘅未到4歲嘅小朋友團聚啦。case 就係其實喺2020年2月尾啊3月頭咁，其實我太太同小朋友就決定咗因為睇到個疫情已經 like was getting shit，you know， 我又停學啊，幼稚園咁 kick 嘢咁，而佢哋翻咗去先咁樣。咁跟住咁我飛過去，咁但係之後都要我留一段時間，我就要翻嚟，工作關係翻嚟，咁所以大家已經冇見太耐，咁啊即係靠 FaceTime 嘅。咁 finally 而家係終於可以團聚翻，係啊。咁本來都未決定到，諗緊會唔會定係等個疫情好翻啲咁佢翻嚟咧咁樣，咁但係最後我哋決定都係全部人都過去嗰邊啦咁啊。但我未係澳洲籍嘅，咁我就要而家過去要搞呢個 PR， 咁啊當然要時間啦，係啦。執緊嘢啦，執嘢賣晒啲家私，跟住但係好多嘢都抌啦，因為我發覺真係唔帶咁多嘢過去，晒啲嘢可能都擺喺香港先啦，跟住遲啲再逐步喺嗰邊慢慢 settle 晒之後咧，就可以再又寄嘢過去咯。咁仲有呢一隻嘢啦，就係呢隻狗咧，咁都係搞緊佢過去。咁但係因為澳洲好 strict 嘅，要跟足佢個 steps 嚟搞。咁當然好多人揾 agent 搞，但係我嘗試自己搞掂佢。抽咗第一次血，跟住即係咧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呢個可以遲啲咧，其實可以喺度 share 下 like how to get all the shit done， 全部搞掂而跟住直至送佢上機。咁但係我會因為我飛先佢未搞掂咧，咁佢咧就會喺我朋友度暫住一個好錫佢嘅朋友度暫時住先，咁跟住到成個過程搞掂晒，因為佢自己又要再抽多次血啊 ，K 卡搞掂晒，咁跟住and then 我個朋友就會送佢上機幫我，跟住and then佢都要去再 quarantine 嘅喺嗰邊。Anyway，睇翻呢10個月咧，睇翻呢11個月啦，或者我諗好多香港人都experience一樣嘅嘢，即係個心情啊轉變啊或者點樣咁。最後呢個疫情其實呢個疫情唔好嘅就當然係我哋工作可能有影響，好多人啊收入有影響 ，social life 可能即係都斷咗好多。係正面睇咯，正面睇就一個磨練咯，對大家唯有係係咯，即係 like my business like was like shit 好差咁，但係
太太同個小朋友喺香港咁係啲時間都可以好難過嘅。其實當然而家好彩啦，呢個年代有 FaceTime，而你可以喺個 Internet 就見到大家咁，但係still 你都會覺得唉，即係最困難嘅時間大家都冇得喺埋一齊咁，但係呢個就係所以我諗有好有唔好嘅嘢啦。即係喺我嘅 case，我同我太太同個小朋友好嘅就係咁我小朋友喺嗰邊可以佢喺 Perth 嗰邊 Western Australia 嗰邊咧，其實好早好 strict 就 shut down the border 封關啦。咁連喺 Victoria 嗰邊都唔俾過去，咁即係我好多人都知，咁就變咗可以 control 到啲 case，所以小朋友喺嗰邊就開心啲 free 啲，可以仍然可以返到學，可以玩，可以出去呢度去嗰度。唔好處就係咯，大家冇得一齊咯，見唔到面咯。我諗任何嘢都係咁樣噶啦，都有利有弊。所以finally I'm going there， 就去一齊見面啦。finally 個心情咧，而家咧就即係咧，當我咧初即係話喂我都要過去個心情咧係會唔捨得嘅，唔捨得香港嘅。即係雖然我之前都喺澳洲讀書都好多年，但係始終會香港大，即係都係會覺得，當你逼近，你要知道你真係要喐啦。即係以前 plan 係冇咁快要喐嘅，咁而家要喐啦，咁你就覺得我要離開呢度地方咁。有 struggle 過嘅時間嚟，但係冇啊。咁所以你問我咧，但係咧到而家臨近，可能其實我下個月已經，因為我下個月已經上機啦。咁我唔知再近啲嘅時間會點嘅心情，但係呢一刻嘅心情咧，其實又冇諗咁多呢啲嘢，即係第一可能已經太忙，要 pack up all the shit， 然後跟住搞好多嘢，申請搞好多嘢，搞好多嘢。咁同埋另一方面你知道我好快見到屋企，好快見到我太太，好快見到個仔咧，咁你就覺得 it's okay，你就冇諗到捨唔捨得香港嘅。你一刻你就想搞掂呢件事，做好呢件事，執好晒嘢，快啲行人，全部嘢最好妥妥當當就得啦。呢10個月就最後我學習到就係或者領悟到就係原來有你身邊最 close 嘅人喺身邊係最緊要嘅。Yes。